賞花，其他團冇嘅，即係賞花團就有呢一個花咁樣。係啊，咁咧我哋一陣間咧就係9個字左右嘅車程，9個字至1個鐘啦嚇。咁咧就會係去我哋內地，我今日可能人都唔少噶啦嗰個地方，因為今日禮拜六啊。咁咧就嗰個地方就叫青龍寺啊，係西安咧大家扣一扣安全帶嚇。咁咧就係西安一個當地人咧係睇櫻花嘅一個咧好熱門嘅地方嚟嘅。平時咧嗰個地方啊隨便入嘅啊，但係而家咧即係花季嘅話咧就要提前訂飛嘅。我哋就訂咗呢個入場飛嘅，到時候咧都係好似頭先兵馬俑咁樣，你出示個證件啊就可以入㗎啦咁樣嘅。咁咧就佢喺唐朝當時咧嗰個地方係一個規模都比較大嘅寺廟，而家其實規模好細㗎啦啊！咁咧就主要咧就睇嗰啲櫻花啊，去到嗰邊啊，你哋即係影相都好靚啊！琴日咧個攝影師咪教大家擺咗好多 pose 嘅嚇，你可以回想下咁樣嚇，即係咧擺咩 pose 咁樣影嗰啲櫻花啊咁樣嚇，去嗰邊咧就睇一睇啊！咁咧就大概個零鐘嘅時間啦，咁賞花睇個零鐘嘅時間啦，跟住之後嘅話咧就會係去我哋行程當中嘅大慈恩寺遺址公園。夠唔夠啊 Anna？ 係咪？啱啱好啊，啱啱好啊，呢度送俾你啊，好開心啊嚇！咁咧就睇完呢個櫻花之後咧，咁樣就會係去我哋行程當中嘅另外一個景點啊，叫做大慈恩寺遺址公園嘅。即係咧呢啲公園嘅話咧，其實就即係市民咁樣都可以去啦，咁樣啊。就喺個公園咧，最主要咧就睇到我哋西安一個咧係地標性嘅建築叫做大雁塔啊，大雁塔啊。嗰座塔咧就係1300年前咧就係唐玄奘起嘅唐玄奘。玄奘嘅話咧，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咧係一個睇西遊記《西遊記》當中嘅唐三藏，即係唐僧佢嘅原型嘅。咁咧就《西遊記》當中咧，唐僧師徒4個人過去取西經咧，係唐僧係真係確有其人其事嘅係真係有咁樣嘅一個人嘅。咁咧就呢個玄奘咧，佢就由長安城出發係行路去而家嘅印度即係當時叫做天竺取西經，取呢個佛經。咁佢點解要行路去印度取佛經玄奘嘅話咧，因為最早咧呢個佛教佢由西域即係由印度傳過嚟中原咧，佢係靠呢啲叫做口口相傳。咩叫口口相傳咧？即係打個比方有一個印度嘅僧人就響印度嘅僧人，佢就往東行過嚟行到烏魯木齊就撞到呢個 B 僧人。跟住咧 A 僧人又同 B 僧人講啦，我響天竺嗰時咧，佛祖咧同我係咁樣講嘅，即係咧就講將嗰個佛教嗰個教條咧就係話俾個 B 僧人知。咁個 B 僧人咧又一路行又往東行到敦煌喎，又撞啱個 C。B 又同 C 又講，我咧又聽到一個得道高僧 A 咧又同我咁樣講嘅佛教徒當中，即係咧你話我知，我又話佢知，呢啲咧就叫做口口相傳。你同我講，我同你講，大家睇 TVB 有一個咧節目傳聲筒係咪啊？你同我講，我同你講，講到最後係咪嗰個意思係變晒唔同所以咧就玄奘咧佢佛學呢一方面嘅話咧係好有研究嘅。佢咧就細個咧佢係一個孤兒孤兒就俾一個寺廟入邊嘅僧人咧收養咗。咁佢對佛教係非常之有興趣啦，所以咧佢大個咗之後咧就睇到嗰個佛經，即係唔同嘅版本嗰個佛經嗰個即係入邊嗰個意思咧就係完全唔同嘅。於是咧佢就發願咧就係要去到佛教嘅起源地，即係而家嘅印度咧去攞呢個西經我講又唔啱，呢本講又啱，佢呢本講又唔啱，到底咧佛祖佢真正嗰個意思係點樣啦？所以佢就要去印度啦，因為印度佢係佛教佢嗰個發源地響印度佢當時咧為咗咧係去取西經咧係做咗幾件事嘅非常有毅力。第一，佢用咗3年嘅時間學習梵文梵文。點解
類似我哋而家嘅 passport 咁樣出國㗎。當時咧就響玄奘法師年代咧就好難申請呢一個出境嘅手續嘅。點解咁難申請呢個出境嘅手續咧？因為響大唐嘅初年啊，唐朝同埋咧遊牧民族嘅關係並唔係話非常之友好嘅，就成日都會有啲摩擦打仗啊咁樣。咁咧就舊陣時嘅，包括佢嗰啲山川河流嘅走勢啊、氣候啊、地理位置啊，呢啲係屬於國家機密嚟嘅。佢唔似而家冇乜秘密嘅，係咪？嗰啲衛星即係咧喺上邊一影過嚟，你係乜嘢嘅話，全部可以睇晒。但係舊陣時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國家高度秘密嘅。咁嗰個匈奴嗰啲少數民族，嗱，你呢個時間咧，你嗰度咧就嗰個山嗰個位置咧就有一個位置係容易出入嘅，或者嗰條河啊幾時水大啊，幾時咧就係乾旱啦咁嗰啲物資啊，即係各方面呢啲資訊、氣候啊各方面嗰啲資訊嘅話咧，係屬於一個咧係軍事嘅秘密嚟嘅。若果係俾中原人咧，你出外國去匈奴嗰個區域嘅話咧，就俾啲匈奴人捉住咗之後咧，盤問啊，將內地呢一方面嘅秘密咧係向匈奴人咧係透露咗，對於大唐帝國嘅安全咧係有一個咧隱患嚟嘅。所以當時咧早年咧李世民咧就嚴格咁樣限制咧係本國人咧係出外嘅所以咧玄奘佢係冇辦法咧攞到合法嘅手續嘅情況之下咧係靜靜雞咧就係出去咧係即係出國偷渡冇錯啦，偷渡咁樣嘅。佢親自一次咧係災荒嗰個時機咧就出去嘅。咁有一年咧就係長城咧就係發生咗好嚴重嘅